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東涌物業嘅 Martin，我係咪好靚仔呢？今日打算介紹一個3座低層有平台嘅特色單位㗎。呢個單位係幾多尺先？諗下先啊，531尺加55尺嘅平台，有理冇理？睇睇個平台先好唔好？哇，出嚟睇下先。我就好中意呢個平台啦。點解呢？海堤本身咧係冇露台㗎，只係啲低層嘅特色單位咧先至有個平台嘅啫。見唔見到？睇到來源，鳥語花香，又夠開揚，陽光好充裕啊！跟住我哋睇睇室內嘅情況啦。呢個咧就係入到嚟呢個室內啦，就係一個叫做飯廳同埋客廳嘅。咁佢亦都有呢個對流窗啊，同埋一個好大嘅玻璃，所以咧採光度唔錯嘅。咁我哋睇睇個廚房先啦。廚房四四正正，業主咧翻新過晒，所以咧買咗即刻住得，唔使搞盡腦汁要裝修。跟住我哋睇埋2間房好唔好？啊，真係好靚，白雪雪嚇。咁先睇個主人房啦。先睇睇個鏡先。開揚又有個窗，視野好廣闊嘅。跟住呢度可以入邊間房咧，可以擺到3邊落床，衣櫃、床啦，任得你點擺都得啦，係咪先？我就覺得唔錯。仲有啊，業主換咗個分體式冷氣機啊，瞓起覺上嚟好冧噶。跟住我哋睇第2間房啦。第2間房都非常之實用，一樣望住內園嘅景色，又有分體式冷氣機，我就覺得好中意啦。樣樣都企企理理，仲有個洗手間啊，好多人就話洗手間黑廁唔好嘅，你睇下海堤嘅洗手間係有窗門嘅，樣樣都閃閃亮亮，白雪雪。呢啲單位而街市場好難揾到㗎，你又要有個特色平台晾下衫，又要乾淨，又要企理，又要近地鐵站。其實海堤真係俾到你㗎。我今日咧就介紹呢個單位咧。如果你哋對於呢個海堤單位有興趣，或者有其他單位有興趣咧，揾翻我東涌物業 Martin，我盡快介紹俾你。因為而家老實講，你都知道市場回暖，成交不斷。價錢升高，供求嘅單位唔係太多。如果你仲諗一兩諗嘅，機會就唔等你㗎啦。希望盡快見到你嘅光臨啦，拜拜。